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你影緊你啊！但係你裝開裝啊！老細撩緊牙喎，仆街！呢個我哋即係去積流啊！好撚靚嘅，見到東方嘅時候，呢個口嚟，殘撚到眼啊！去積流多嚟喎，紅綠燈我先見到人，你見到車牌見到個樣，係咪真係好光啊？我後面我望下面見唔到你咯。好，試車。無間道。一睇就似成個燈膽嚟㗎啦，幾怪喎！係啊，呢個就係老細啦 ，Billy。力士部車 ，DC 魚，喂，有人嚟緊。EK3 塔啦佬 ，EK3 塔嗰度。係啊，就畫角 CF4。有冇影過嗰部啊？影撚咗啦，你又唔彈頭冚，望過嚟先啦喂。影下你個樣啊，幾型仔，雞毛人，佢大佬，哇！勁先嘈啊！影下入邊，唔使耷晒喎，望下喂。唔望，有啲神秘人。肥佬傑，買㗎咯肥佬傑又買車啦。幾柒有錢啊！仆街啊！好。仆街。咦？嗰三個又做咩咧？威文咁孤獨嘅？咦，匿埋。喂 ，hello，影我係㗎。冇影你。你哋冇尺啊？你哋冇尺啊？好，影下個窿。頭先我放低咗，知道架車大車嘛？應該係自由嘅慢度㗎嘛。好，車主。哇！我買過我都差唔多啫，做嘅。咁人哋可能想10人咁好。周圍影。啊嘛，咁啊。哇！煙韌緊。一次嘅幫襯。
俾機會你㗎。使唔使幫你攞？係咯，啱唔啱啊？點啊？我明嘅師傅講咩，我都唔識㗎。邊個師傅啊？阿 Raymond 師傅。幫我同學。Raymond，耶，影下你咯。屌邊撚個啊！又要遮住喎，唔敢喎，又要屌人喎，死肥佬！喺屋企。有架收埋咗。喂，呢個啊？嚇？擺你擺頭啊你啊！擺頭？我覺得擺呢部頭啦。梗係擺你嗰部啦。如果上如果咁我會長咪側邊咯，會長側邊如果我擺頭咧，就要黑車。地質得嘅啲多啊嘛。你車仲要真係車仲買晒前面一排。真係跟個車討論中。風啊聲啊！風水嚟㗎，一破壞咧，佢成棟嘢冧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冇影你。好，準備位置。未啊，睇位啫。睇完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0，拜拜。拜拜，係佢啊，記得戴帽嗰個。7140啊，唔好走啊！唔走啊！係嘅，呢個嘢。走嘅。會長。嗱，嗰部車嚟㗎。影下自己架車，吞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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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以講埋啲。呢個意思 OK， 白色。頭先我白色 OK 啦，又接到啦。啊，錄緊。係啊。係咯。係，停。